Yeah, boy.大家好，我係莊哥哥。今日小番老師會教大家整呢，就係呢一個呢，日文就叫做 Endless Card， 英文呢就係 Never-ending Card， 即係永遠都唔會完嘅意思。咁今日我哋會用到呢，就係戒刀。咁戒刀呢就好危險嘅噃，會戒親手，會流血嘅噃。咁所以記住呢，就自己唔好用，你叫爹哋媽咪幫手啦。咁今堂我哋所需要嘅材料，除咗頭先所講嘅戒刀之外呢，仲有膠水、木顏色。咁今次小番老師咧會同大家分享一下角色設計嘅秘訣噃。咁點樣先至可以設計一啲令到大家印象深刻嘅角色呢？大家記住留心聽咯噃。好啦，咁我哋事不宜遲，我哋一齊請老師開始咯噃。準備好未？1、2、3。始めましょう。Hello， 大家好。今次我想挑戰畫一幅畫，去做一張 endless card。endless card 咧，其實就真係冇盡頭嘅卡咁嘅意思。咁我就畫咗4幅畫，一個 BB 仔變成少年，然後又變成爸爸，最後仲會變咗做爺爺。為咗清晰起見呢，所以我將佢畫咗一張比較大啲嘅紙上面嘅，而家呢就可以用一張比較細啲嘅紙，但係記住喎，最好係要用正方形嘅紙啊，正方形嘅紙係最好嘅。咁就呢一塊面呢，就會慢慢咁變嚟變去，就會變成爺爺之後呢，又會變返小朋友喎。咁就我同大家解釋一下佢點樣做啦。首先呢，我哋要將呢一個畫咗樣嘅卡呢，去剪成一半。記住要將佢準確地咁樣摺成2半。好啦，咁就而家已經摺好啦。
咁啊，為咗容易啲睇清楚啲個摺痕呢，就反翻轉去再摺一摺。好啦，而家中間有一條線啦，咁我哋就要喺呢一條線度呢剪斷佢。咁就因為佢俾我分開咗上下兩半啦，睇起嚟好似好慘咁樣。咁就記住要將呢一啲呢都要剪完佢。咁就可能有啲多，老師呢而家就要用魔法呢去將佢剪開啦。好啦，準備啦喎！媽咪媽媽咪，好啦，都剪完啦。就係呢4張個樣呢，第1張同第3張呢要打橫剪嘅，第2張同第4張呢要打戙剪嘅。記住呢樣嘢係好重要㗎，大家唔好出錯啊！咁之後我哋要做啲乜嘢呢？喺每一張紙上面呢，去做一啲摺痕出嚟，要做一個8等份嘅摺痕出嚟。首先呢，我哋就要將佢摺成一半啦。嗱，記住要再調翻轉頭再摺一摺喎，要整一個比較清晰啲嘅摺痕。我哋再將個另一半再摺成2半，然後又調翻轉頭再摺一摺。好，跟住對面又係再摺一摺。跟住又調翻轉再摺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哋就有4個長方形啦。咁我哋將佢中間位再摺一摺，再反翻轉頭再摺一摺。咁樣大家明唔明呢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咁就有8個正方形就做好咗啦。咁呢度所有嘅紙都要同一樣嘅方法咁樣去做喎，咁就有啲麻煩啦。所以大家就要努力啲啊！但係老師呢，又要再用多次魔法去幫我摺晒佢啲紙佢。好啦，咁我就用魔法去將佢摺起嚟咯。媽咪媽媽咪，好，咁就所有嘅摺痕都已經摺好晒啦，有8條清楚嘅摺痕。咁啊，而家呢，我哋就做一張 NS 卡啦。好，呢個係第1張，我哋就將呢一張調翻轉佢，反轉佢由上同下調翻轉佢。你要正面睇呢係反轉嘅，咁我再做一次啊，好似咁樣反轉佢，跟住呢，就係呢一個位置黐膠水，大約係呢一個位置呢一度啦，喺呢4個角落頭呢度、呢度、呢度同埋呢一度，我哋會喺呢4個地方黐膠水。好，然後我哋準備第2張少年嗰個樣出嚟，就將佢小心咁樣黐上去。
今次要確保佢係黐得穩一穩啊！跟住呢邊嘅紙啦，都要對角對齊，咁樣黐住佢。好啦，咁就兩張圖片呢都要完全對齊黐好啦。跟住之後我哋要做咩呢？就係咁樣打開佢咯。將打開嘅部分呢，喺呢一邊兜過嚟，好似咁樣接起來。咁呢邊都係咁樣接過嚟。好啦，咁個背面呢係咁樣嘅。跟住呢，我哋呢一度再搽上膠水，就呢度、呢度、呢度，同埋呢一度，仲有中間呢一度，將呢一啲位置全部都要搽上膠水。跟住之後呢，我哋就要將爸爸呢就黐上去呢一個位置啦。然後爸爸嘅下半身啦，然後爸爸嘅下半面啦。好啦，咁就黐好啦。然後呢，就打開中間，好似咁樣打開。呢邊又係咁樣打開。接下嚟呢，就係最後一個爺爺啦。爺爺呢，就要將成個位置都要搽上膠水，係全部。好麻煩啊，但係都係要黐晒膠水㗎。左邊面，跟住右邊面，咁就而家呢，爺爺都已經完成咗啦。咁如果好似頭先一樣咁樣打開爺爺呢，就會返去 BB 仔度咯。咁樣嘅話呢，就冇咗盡頭啦。沒完沒了，咁沒完沒了嘅 NS 卡就好似咁樣噶啦。我用咗呢一種方式嚟描繪一個人嘅成長啦。咁可以係家人啦、朋友，甚至係自己喜歡嘅角色，想做邊一個都冇問題。大家可以喺上面寫返啲文字啦，咁啊令到個故事繼續伸延落去啦。想點樣創造新玩法都可以嘅。咁既然我哋已經整完咗呢一張 NS 卡，咁呢一節嘅課程就完㗎啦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唔知大家做成點呢？做好咗之後，記住又 send 俾老師睇咯噃。咁今次嘅挑戰呢，就係試下畫自己嘅 Endless Card。做好之後呢，都 send 俾老師睇下啦。咁今次要教大家嘅日文呢，就係小朋友，英文就係 child。
多過一個小朋友，我哋就叫 children。咁日文就係 kodomo。小朋友長大咗之後就成為少年。咁英文就係 youth。日文就係 shonen。少年長大咗之後咧，就係大人咯喎。咁英文就係 adult。日文就係 otona。咁大人再長大之後咧，就會變成老人家啦。咁英文就係 elderly。日文咧就係 otoshiyori。咁大家記住啦噃。咁今堂就去到呢度啦，我哋下堂再見啦，拜拜。